你老公啊，成個鐘車程都可以唔遲到嘅，你幾分鐘都可以遲到嘅，日日都要我等你，我要你嚟做乜嘢啊？咁塞車啊嘛。塞車你唔識早啲嘅，你今日做咩啊？翻工唔開心啊？同我講下啦。同你講有乜用啊？你幫到我咩？咁我想你講出嚟開心啲啊嘛，萬一我去幫到你咧？你可以幫我乜嘢啊？你乜都唔識，你憑咩幫我啊？我只係想你講出嚟，我哋諗下計解決問題啫。依家講嘢會唔會太過分啊？我過分？我就因為太信你啊，先係揀你乜都冇嘅事同你結婚啊！我真係太信我自己，先搞到而家生活咁差咋？晚晚咁夜收工，都翻去煮飯俾你食，我有幾過分啊？如果你覺得依家嘅生活唔係你想要嘅，你覺得難頂，你覺得委屈，你覺得唔甘心，咁你就幾千天近況幸福嗎？每日忙碌冇做嘢咧。我唔做嘢邊有錢啊？疊公車疊公樓啊！唔怕啦，我近排搵多2份工啊，攰係攰啲，遲啲收工，不過冇問題啦。2份工，我哋咪好辛苦咯。冇事啦。係喎，你前幾日唔係話想食壽司咩？我哋而家去啦。就算啦，屋企仲有琴晚啲菜啊，不如翻去煮翻熱佢啦。啱先，多謝你。多謝我咩？多謝你冇講我句話。如果時光機放在前方，我天真多